長。咁頭先副校長都已經介紹咗，我係 3H 嘅李卓龍。咁我今次要嚟就係同大家講關於基緊20呢一個活動體驗。咁請問仲有冇人記得基緊20嘅主題係乜嘢啊？冇錯，就係 Less is more 啦。咁依家大家都會喺學校見到有好多 poster 啊，或者貼住多一點乜嘢，少一點乜嘢，又或者 from 乜嘢 to 乜嘢嘅宣傳。咁唔單止咁樣嘅，我哋仲會有一陣會有一段片，就係宣傳基緊20同埋4旬期嘅。我依家可以坐低先。咁呢一段片呢，就係會為我哋介紹 Less is more 為主題嘅。咁希望我哋都可以藉呢一個機會去反省一下嘅。咁首先我哋睇咗段片先啦，唔該晒。咁呢一段片上面睇到，其實我哋喺生活上面都會發生一啲好小嘅事，但係其實好有意義。但係只係因為我哋嘅生活節奏太過快，我哋冇去留意到呢一啲嘢，去反省翻自己。咁如果你哋都想提升翻自己對生活嘅觸覺嘅話，咁都可以同我哋一齊參加基緊20。但係如果你想參加又唔見咗張 form 或者係冇攞嘅話咧，都可以揾我哋嘅大 Sir Miss Matt 又或者 Mr Benedict Chan 去攞翻呢張表格嘅。咁而家將時間交翻俾何副校長，唔該晒各位。